同大家分享一个X 嘅贴文啦。呢度咧就话咧有一个法国嘅左翼领袖啊，咁咧就讲咗一个讲话。咁当然啊，系法文嚟噶，我唔识听。不过咧，有人咧将佢译咗做英文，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啦。佢话咧喺而家呢个时候喺世界中心啊，就正在咧有人准备紧战争啊，但系唔系喺欧洲嘅土地上面啊。呢个咧就喺美国同埋咧亚洲之间嘅海洋上面。咁要呢个咧系喺琴日新加坡嗰个嘅香格里拉会议上面啦，就讲出嚟噶。咁啲美国人重复咁讲，佢话咧无论喺欧洲或者中东乜嘢事发生都好，佢哋嘅最高嘅重点啊就系咧 Asia Pacific 啊亚太地区啊。咁佢哋呢度就跟而家改咗个印太啊 ，Indo-Pacific， 我哋咧更加好微形容。咁其实佢哋针对咩咧？好，大家都知啦，系针对中国，因为呢度啊就系世界50%嘅财富啦，正在呢个地区咧系生产紧嘅。咁啊，多过50%嘅世界人口喺呢个地区生活紧。美国咧就系而家同中国喺度竞争紧，但系咧唔系意识形态噶。咁边个首先啊？系提出要将啲工厂搬去中国嘅咧，咁样嗱，如果唔系美国自己本身系边个咧？咁样佢哋咧唔可以话俾我哋知啊，呢个咧系为咗自由而战争嘅，咁啊根本呢个废话嚟噶。咁其实呢啲咧就系啊，因为中国已经成为咧世界嘅领导力量啦，而咧由嗰度开始咧，美元咧就唔可以再用嚟咧系做贸易。咁啊，整个帝国咧，咁啊指美国帝国啦，最重要咧就自然系嗰个货币啦。咁因为咧佢可以任意咁样印，咁啊就冇任何规条咧限住佢噶。佢哋中意印几多可以印几多，而且攞嚟咧换取有用嘅原材料啦，买石油啦，买矿物等等。一旦呢个日子停嘅话咧，咁呢个整个国家咧就可能啊就要用。因为而家呢个日子正系停紧啦，因为好多国家正系用紧自己嘅货币咧嚟到找数，对美国嚟讲咧，呢个帝国就会垮落垮噶啦。所以咧，佢哋要竞争啊，呢个唔系因为自由啊，完全系因为咧呢个扭曲佢哋个可以任意印货币呢个扭曲啊，而咧利用武器嚟到支撑住噶。嗱，呢个就系佢哋嘅政策啦。而同一時間咧，嗰啲蠢愚蠢嘅歐洲人就話啊，當然啦，我哋咧同意要自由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就係一個好嘅program， 好嘅策略啊。咁呢個 program 我好只係對北美嚟講啫啊。其實而家同一時間咧，佢正在咧係掠奪緊歐洲嘅，而且已經開始咗啦。呢度有非常巨大嘅戰爭威脅。因为咧呢个咧系一个完全嘅战争，咁一啲武器咧就唔会有同样嘅效能。佢讲紧美国靠讲大话吓，咁啊亦都到处有效。作为欧洲尤其是咧有核武器嘅时代，咁啊记得我提过你哋噶啦啊，你哋咧要俾啲pay attention， 你注意呢样嘢啊！而我哋法国法国人啦，就更加应该咧系顾及啦，因为咧我哋喺呢个地区咧喺个 Polynesia 嗰度系出现过噶，包括咧有 New Caledonian Connecticut 啊，咁啊，仲有我哋而家咧系喺印度洋嗰边啦，系重新咧系翻埋一齐联合重新统一所以咧就法国应该咧有啲嘢讲噶啊，特别就系咧讲咩咧就系我哋唔想同中国打仗啊，而咧我哋会咧系阻止呢一种用打仗嘅形式解决问题噶，要靠我哋嘅外交努力啊。好啦，呢个就系呢个人啦，咁佢俾少大家听下呢个法文。
嗱，咁我哋見到佢講嘢咧都非常之有精神啦，亦都咧嗰個身體個語言咧就可以講到佢係講緊自己真係心中嘅話。咁呢、這個咁樣其實一應咩就應咧美國嘅防長喺香格里拉度講緊嗰啲嘢。咁啊唔使聽啦，佢嗰啲嘢就都係個三幅皮要保維護維持咧南海嘅自由行啊，我哋最大嘅著個優先條件喺亞太地區啊、印太地區啊等等啊，咁啊上文已經講咗噶啦。我哋只希望咧就係呢啲咁嘅好戰分子啦，就可以咧就揾一日停落嚟啦，唔好再繼續咁樣搞落去啦。